今日去榮華川菜館，特登過嚟食。好，入去睇下先。好耐未見過呢啲筷子喎，有呢個套，跟住而家喺個餐牌，帶咗翻嚟睇下可唔可以食上面先。咁嘅情況係咪仲要拍出嚟話俾你知咧？咁我又覺得其實跟住送咗杯豆漿，兩杯啱啱整起嘅。發表下咩姐姐？熱辣辣，除咗熱辣辣咧，啱啱整起好新鮮，有豆味。唔該晒。仲有個湯餸椰子，唔知煲咩，幾好味。哇！呢個湯好好飲啊！飲完酒嚟啊，真係掂晒我同你講。咩姐姐嗌啖啖唔到啦？唔使品評啊，試下。咩叫好食實好食啊！睇個款實話。最高法院今個月初批准特朗普政府有條件引用外國敵人有冇花生味啊？有，酸地咁樣㗎。個麵真係好食。授權驅逐外人。呢節新聞報導嘅。我嗌鱔糊飯，好耐未食過啊！好味道。一嗌就兩籠，轉頭試下佢得唔得？啊！試下魚。啲絕唔應該有我頭先嗰個表情，嗰陣味。好味。嗰個肉嗰個香味，撲嘅啫。係啊。應該點埋醋仲好食。你冇點啊？冇啊，試咗原味先嘛。OK。極速食撚晒，仲要嗌多籠小籠包，等緊佢嚟。小籠包可以好食，可以 encore。其實喺個長身嗰啲我都好撚有興趣，不過下晝應該冇咯。等下次夜晚嚟先有得叫呢啲。哇！幾靚正！真係 encore 睇三籠啊，唔係吹水啊！你食啊，唔關我事。我單隊4粒。